Move 音樂導賞團由我孫耀威帶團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，當然係我最新大碟《愛其實》嘅裡面嘅新歌啦，亦都有最近我喺台灣生活聽到嘅一啲國語歌送俾大家嘅。就讓我的心一片一片慢慢的撕裂，就讓我的夢一點又一點被粉碎。愛情係好得意一樣嘢，就係好反常嘅好多嘢，無論你事業做到幾叻又好，或者你一個好勁嘅人，或者好有錢嘅人都好啦。在愛情上面都可能會有它很卑微的一刻的，可能是很甜蜜的卑微，可能是很痛苦的卑微，不知道大家是哪種，希望都不是，聽下這首歌就知道。我不愛你了，如果這樣說你會好過。我不愛你了這首歌其實是最有畫面的一首歌，很有劇情的，好像韓劇的即嗰啲畫面咁樣，好似預備男女主角要分開啦，話俾佢知你放心去愛其他人啦，唔使理我噶啦，我唔愛你啦咁。大家聽下呢首歌就會知道係點樣戲劇性。想知道更多我嘅推介，快啲上 move.hk/musicguide 跟團啦。